怡保咧成日俾人話係退休城市，好似少咁啲活力。今日咧我就俾大家一個青春活力 combo set， 兩間鋪頭咧喺同一條街，一間 cafe， 一間古着店，滿滿嘅 city pop 風格，包你一定中意。呢間 drinker 咧樸素得嚟又有設計感，店入邊咧有好多畫都係以怡保做主題，好明顯呢個店主都幾有品味，喺度叫咗杯 Americano 同 Strawberry Matcha。我覺得呢度嘅美式咧好好飲啊，主要因為咧佢嘅咖啡豆都唔差，風味咧係偏 fruity， 但係唔會過酸。不過咧個 matcha 我就覺得一般啦，因為我唔中意呢啲粉紅色嘅液體，有啲偏甜，搶咗抹茶嘅味道。但係 matcha 粉咧係 OK 嘅。呢度嘅空間感咧好足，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度嘅天井位，自然光線，影相特別靚。不過中午嚟咧就會有啲熱，打完卡咧可以出翻去出邊坐。咁飲完咖啡咧，可以去隔離再隔離嘅 Fujiyama 嗰度行街。呢個 brand 咧，檳城都有，佢分兩層，一入門口咧就係 Fujiyama 嘅 records， 入邊咧擺咗好多舊嘅黑膠碟啦，不過我就冇聽開。但係呢啲黑膠碟咧可以買翻去做畫咁樣掛上牆都幾靚嘅。再行入啲咧有一個 Fujiyama Cafe， 但係就唔係賣嘢飲，係賣佢哋自家設計嘅產品。呢頂 cap 帽咧都幾靚。再上一層咧就係分咗男女部分嘅古着啦，衫褲鞋襪袋乜都有啊！呢度嘅款式咧比較潮，呢個 YSL 袋咧50蚊啫，呢啲有牌子嘅帽都係40到50蚊左右。呢條 Adidas 嘅短褲都好靚啊，大約50蚊。咁仲有更衣室可以咧試啱先至買走。呢度咧唔買咧都真係可以入去睇下打下卡嘅，去感受一下呢一份屬於怡保嘅 City Pop 氛圍。